係從事電腦嘅數據分析啦，最主要係我嘅職位咧就係顧問嚟嘅。咁我哋係會用啲大嘅數據啦，即係公司嘅大數據，就幫佢哋去生產佢哋嘅系統，去 monitor 住佢哋嘅 system。我哋就用我哋公司嘅數據啦，即係個數據分析嘅工具啦，咁就去幫嗰啲客人，例如嗰啲金融機構啦，咁咧就去計數，最簡單嚟講係計數嘅。我哋就係幫佢哋計下究竟佢哋嘅錢，佢哋個資金含量夠唔夠啦，或者係佢要符合一啲香港嘅監管機構嘅要求，咁佢要去製作一啲類似守則嘅嘢，咁去monitor 住佢自己嘅 system。例如我哋會用到啲 Python 啦，或者係一啲嘅 SAS 啦，就係我公司主要即係香港大部分嘅機構都會用啦，金融機構都會用嘅，咁叫 SAS。我覺得係可以幫到我哋第一係賺錢啦，第二咧其實就係喺幫到香港嘅金融機構，因為咧其實我哋咧香港金融機構咧係喺呢個世界嚟講咧係一個好乾淨嘅金融機構嚟嘅，咁係所以其實係保障香港呢一個金融地位其實係好重要，因為我哋香港嘅法定機構啦，咁係需要咧去監管住我哋嘅金融嗰個體系，究竟係咪會有啲洗黑錢嘅事情發生？咁我哋咧係我哋公司就係會幫助佢哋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咁嘅情況，會喺佢哋嘅客人入邊會出現一啲洗黑錢嘅情況，咁就要需要處理啦。最主要係中意數學嘅，係啦。咁因為計數好重要啦，喺我哋嘅公司入邊啦。咁另外因為而家有 IT 喺 AI 入邊啦，咁佢有好多嘅要求要去用到我哋 IT 嘅 technique 嘅。咁例如 AI 啦，咁嗰啲其實我哋係中意電腦啦，中意計數嘅人咧都好少。中意電腦係要分開打機，同埋要分開究竟係中唔中意係去電腦行業嘅發展。因為電腦行業嘅發展咧，你唔係一個享受嘅形式，而係建立一啲平台啦，去俾客戶用嘅，或者係政府機構用嘅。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就分開兩樣，就唔係打機。中意電腦咧，意思係即係好似一個發明家，咁佢唔係用個電腦，而係去發展一啲新嘅軟件啦，去幫助唔同嘅客戶去用嘅。咁呢個我所講嘅中意電腦就係呢一種。有幾類型人士咧都需要嘅，例如係讀嗰啲computer science 啦，咁就係對電腦有認識啦。另外係要做數據分析啦。咁另外仲有一個特別啲叫精算嘅精算師啦，呢一個都好重要，因為其實去到嗰啲金融機構，其實嗰啲數計嗰啲數咧，其實係相當之複雜，所以其實咧佢哋好需要咧係一啲專門讀數學嘅，即係例如頭先所講嘅做精算師，去幫助佢哋去符合呢個監管嘅要求。會有嘅，例如頭先所講話讀computer science，咁嗰個要求應該係相對低啲啦。咁另外我都知道喺香港喺城市理工大學嗰度，其實都有一啲咧關於我哋即係好多啲數據分析嘅學系去報讀嘅。咁另外都知道有恒商都會有相關嘅恒生大學嘅課程都會有牽涉到。咁我係去過好多唔同嘅好特別嘅 building 嘅，例如中銀大廈啦，例如或者係香港 IFC 啦，去到唔同嘅好多嘅 office 去同佢哋開會，咁我會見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咁呢個係我覺得最難忘嘅經驗。薪酬嗰度咧就以我所知啦，咁就啱啱 fresh grad 嘅話咧，就應該有2萬蚊左右，係啦，咁都要睇下究竟嗰個係啦學歷嗰個成績係點樣樣啦。咁而晉升都 OK 嘅，因為我知道大概1年度咧，其實就起碼會晉升1次，大部分都。咁而當然人工亦都會相對調整啦。咁所以晉升同埋呢個加人工咧係相當之唔錯。大概去到5-6年度，大概可能應該有3-4萬。如果係有啲如果做 Big 4嗰啲咧，就會相對高啲啦。我唔會講話就係香港嘅發展嘅，因為好似係就我公司為例啦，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即係唔同 country 嘅人會嚟到我哋香港嗰度一齊去做 project 嘅。咁好似今日咁啦，今日有一班澳洲人啦，有啲中國國內嘅同事啦，有啲係比利時啦，
中東都有啲同事咧就會過嚟香港一齊去做 project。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嘅發展咧就唔係淨係睇喺香港嘅。咁亦都好多時係會去到外國啦，去做一啲深造啦、交流啦。咁而個發展咧就係都要因為而家 AI 就相當之流行。咁我哋公司就會用到好多 AI 嘅嘢去，或者我哋嘅行業啦就會用到好多 AI 去幫嗰啲金融機構咧做監管嘅。咁所以其實個發展我哋見到都相當之好。